Hello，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123老師，又嚟咗講故事嘅時間啦。今日我哋要講一個關於農曆新年嘅故事，故事嘅小主角叫做布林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我哋一齊嚟睇下布林發現咗啲乜嘢秘密啦。到古代認識年獸的故事，布林的幻想歷險。小朋友，你哋睇下布林同埋爺爺喺度做緊咩啊？佢哋喺度貼緊揮春，張揮春紅當當，好適合新年啊！但係點解新年要用紅色呢？爺爺攞住揮春同布林解釋，新年要掛紅色嘅揮春係嚟自一個好耐好耐好耐之前關於年獸嘅故事。布林好專心咁聽爺爺講，眯埋隻眼喺度幻想爺爺講嘅故事。爺爺把聲好似有魔法咁，將布林唰一聲帶咗去好遠好遠好耐好耐之前嘅古代啊！布林再擘大雙眼，佢發現自己喺一個古代嘅村落入面啊！點解呢度啲人好似好驚咁嘅樣嘅？仲個個拎住行李，拖住隻馬，好似趕住要走去第二度咁啊！布林仲聽到佢哋話，好驚一隻叫阿蓮嘅怪獸落嚟破壞佢哋屋企，同埋食咗佢哋，所以佢哋而家要搬走啊！唔通呢度有怪獸嘅？布林行下行下，佢見到路邊有位老伯伯坐咗喺度，睇嚟佢行咗好耐，又攰又肚餓。喺呢個時候，有一個好善良嘅婆婆停低咗，佢喺個袋度拎咗一個熱辣辣嘅包，送俾呢個老伯伯食。呢個婆婆真係好有愛心啊！個老伯伯收到個包之後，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好多謝婆婆送個包俾佢填飽個肚。老伯伯為咗多謝婆婆，佢即刻好大聲咁同大家分享一個秘密。唔好走住啊！我有方法可以趕走蓮呢隻怪獸。我知道年獸怕啲乜嘢，佢有3樣嘢會驚。首先，佢驚紅色，然之後佢仲會驚火噶，同埋佢最怕啲好嘈嘅響聲。我哋只需要集齊呢3樣嘢就可以趕走年獸，咁我哋就唔需要因為驚咗年獸而搬走啦。村民都唔知道年獸係咪真係好似老伯伯咁講，會驚紅色、火同埋好嘈嘅聲音。不過最後佢哋決定都係試下老伯伯嘅方法啦。跟住村民一齊合作，準備趕走年獸嘅嘢。因為年獸最怕係紅色，所以有啲人去準備一啲紅色嘅紙去嚇走年獸，有啲人去劈竹，有啲人去準備樹枝。呢啲嘢係點用㗎？係咪真係可以趕走蓮呢隻怪獸㗎？小朋友，俾少少提示你啊，原來啲竹同埋啲樹枝用嚟整同火有關嘅嘢㗎。你哋估下係用嚟整咩呢？準備完呢啲材料之後，布林同老婆婆一齊將啲紅色嘅紙黐喺道門度。你哋又知唔知點解啊？冇錯啦，年獸最怕係紅色㗎，貼啲紅色喺道門度，年獸咪唔敢過嚟咯。而啲樹枝就係用嚟做火把嘅。你哋知唔知點解要整火把啊？因為年獸係驚火㗎嘛，用啲火把點着咗啲竹，會發出好嘈嘅聲音，咪可以用嚟趕走年獸咯。準備好所有嘢之後，已經嚟到夜晚，條村嘅門口都貼滿咗啲紅色嘅紙，而且仲掛咗啲紅色嘅燈籠啊，望落去都好靚啊。喺呢個咁寧靜、咁靚嘅夜晚，年獸嚟咗啦，佢由山上面慢慢咁行落嚟，佢好大隻啊，好似一隻牛咁大隻，而且
佢個樣望落去仲好惡，我好驚啊！連呢隻怪獸行啊行，行到去個村個門口，突然間停低咗啊！因為佢見到個村竟然有好多佢好驚嘅紅色同埋火，令到佢隻眼好唔舒服，個心情又好緊張喎。布冧同老婆婆、老爺爺一齊匿喺間屋入面，偷偷地望到年獸。老爺爺趁個年獸睇唔到，即刻拎咗支火把，勇敢咁衝出去，用火把點着咗啲竹。啲竹一燒着咗，就發出咗好大聲嘅響聲，好似行雷咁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嚇到年獸說一聲咁跑返入山，唔敢再出嚟啦。天光啦，啲村民走晒出嚟，睇到條村咩事都冇，冇俾年獸破壞到，個個都好開心，開心到彈起咗，一齊歡呼啊！喺最後，老爺爺都提醒大家記住啦，以後每年新年嘅時候，都記得要貼紅色嘅紙，最好掛埋紅色嘅燈籠。年獸落到山，見到有咁多紅色，又有火點着咗啲炮竹，佢一定會好驚，唔敢再過嚟噶啦。布冧擘大隻眼，發現自己仲喺爺爺身邊，原來係爺爺嘅故事太精彩啦，令到佢好似真係去咗古代歷險咗一次咁啊！爺爺仲同布冧一齊攞起毛筆寫揮春，佈置屋企。布冧好興奮咁同爺爺講：爺爺，我明啦，原來用啲趕走年獸嘅紅色紙，我哋再喺上面加啲祝福嘅說話，就變咗我哋而家嘅揮春啦。炮仗就係炮竹，係紀念大家努力趕走年獸嘅智慧啊！呀，你講得好啱啊！炮竹就係我哋而家嘅炮仗，因為真嘅炮仗係要用真嘅火去點着佢㗎，啲火仲好容易辣親自己隻手，彈到隻眼，甚至搞到啲地方火燭添啊！所以而家香港已經唔俾我哋點真嘅炮仗啦。不過唔緊要，為咗安全，我哋可以買呢啲好靚嘅假炮仗去代替真嘅炮仗，因為古代人嘅智慧趕走咗年獸，所以而家已經唔會再有年呢個怪獸出現破壞我哋嘅屋企啦。不過我哋依然都可以跟返中國嘅傳統，新年買紅色嘅揮春，掛紅色喜慶嘅假炮仗，紀念古代人嘅智慧同埋勇氣去趕走年獸。故事嘅最後，1、2、3老師祝你哋新年快樂啊！如果你都想要一個屬於你自己嘅故事，歡迎叫爸爸媽媽與1、2、3老師聯絡。